教你哋做電腦編程嘅小遊戲嚟嘅。要編啲乜嘢咧？我哋要整一隻小遊戲，咁有限時5分鐘。好，準備開始。開始。咁我哋要設計個乜嘢遊戲咧？我哋可以設計多一個迷宮。迷宮啊！咁個迷宮係由乜嘢行去邊度咁樣嘅？由呢隻貓行去呢個叫乜嘢？魔術師老婆。而家整緊一個玩籃球嘅人。玩籃球呢個係咪你嚟㗎？係你個樣。首先咧，嗱，你見到呢個人啦，你撳入去，你見到呢度嘅話，呢個信封真係咩意思啊？呢個信封即係咧，嗱，首先你要望翻呢度，呢個係傳遞咁解。係。然後呢個係收到呢個指令咁樣。係。喺編程嘅遊戲裏邊咧，我欣賞嘅，因為咧打機咧，其實你淨係可以咧好被動咁樣俾裏邊嘅嘢去控制你咯。但係編程咧，你係自己編製一個嘅遊戲出嚟，我覺得應該花多啲時間同我仔去研究下呢樣嘢，話唔定會發掘到佢另外一啲嘅天分出嚟。好，夠鐘。OK，我哋都整好啦。好。靚喎。咁咧呢個咧係一個籃球遊戲嚟嘅，咁呢度咧有3個仔啦，呢個係向上，呢個係向前行，呢個係向下。耶！然之後就食啦，好嘢！咁你解釋俾 Anson 聽，究竟遊戲點玩嘅？好，就係咁樣行下呢條迷宮。唔可以掂啲蛇嘅，如果唔係就係啦，唔可以掂到啲蛇喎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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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啦，上去上去上去，要慢慢行啊，唔好掂到喎，掂到就會撞翻轉頭。哦，搞掂過關啦，掂到就過關㗎啦。好嘢喎！係啊，我哋整咗1關啫。好，咁我覺得 Jasmine 嗰組係會有10分啦，今次。打邊度有9分嘅。好嘢啊！咁因為咧 Jasmine 咧，佢整咗個迷宮遊戲啦，咁佢又整一啲指令，就係當你觸發到一樣嘢，然後去咗第2關嗰一個，咁樣係做得幾好嘅。咁頭先咧，我見到阿 Ray 哥咧做嘅時候咧，我真係發覺佢咧真係好似成熟咗好多咁啊！因為佢好有邏輯思維咧，話俾我聽應該點樣應該點做。其實咧，我有段時間都唔知佢做緊咩咁樣。我都好同意你講法啦，即係佢突然間好似佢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，佢知道喺邊度揾啲乜嘢，佢知道擺呢樣嘢落去有啲咩功用，然後我就喺度，係啊。係啊，同埋都幾有耐性，我覺得要，因為你唔係好快會做到，你逐步嚟咁樣咧，其實都好有耐性咯，唔係一次過就得噶嘛。好似頭先見到 Jasmine 啲蛇有可能會高低得又要褪位。係啊，要試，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小朋友學習嘅一個好重點嚟嘅，就係唔係話一擺落就 work 嘅，要不停嘗試，試到得為止咯。即係砌模型如是啦，砌積木如是啦，連做編程都係一樣嘅，都要慢慢去試咯。我覺得其實佢哋兩個好似阿嘉怡姐姐講，就好專注同埋好有耐性玩呢遊戲。即係電腦編程最主要就係俾到佢哋可以提高翻佢哋個信心，同埋佢哋真係會好專注可以做好一件事。爹哋媽咪啊，其實可以俾小朋友接觸下STEM 嘅遊戲，即係俾佢哋可能發掘下唔同嘅興趣。講得好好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即係家長咧，真係可以咧為小朋友即係安排下一啲 STEM 嘅課程啦，等佢即係多元化啲啦，唔係淨係學術上嘅嘢啊嘛，呢啲都要㗎。係啊，多謝晒你啊 ，Anson。唔該晒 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其實平時咧，我都會同小朋友咧喺屋企玩，但係成日都會有陣時咧好煩惱，就係究竟同佢哋玩乜嘢好咧？嗱，經過今日嘅 STEM 嘅課程咧，其實我都學到咧，同小朋友可以一齊咧砌下積木啊，發掘啊啲咩嘅新嘅嘢去遊戲可以玩啊，或者喺電腦度咧玩一啲嘅程式嘅遊戲咧，都可以同佢哋咧有一個好好溝通啦，同埋咧發掘到佢哋嘅創意力啊，呢樣嘢係好重要嘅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即係佢哋咁細個年紀咧，有陣時我覺得我哋成日以為要好保護佢哋啦，俾好多嘅指引佢哋去做啦，要幫佢哋行前邊嘅路咧點行。但係原來咧，同佢哋嘅溝通過程咧，發現佢哋係自己會遇到問題咧，係自己會揾到答案。不斷去嘗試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揾到原來我可以咁樣做嘅喎。透過 STEM 嘅過程咧，我發覺係對佢哋一個好大嘅啟發，對佢哋未來嘅成長咧有好大嘅幫助嘅。